你哋買洗衣液係咪要20蚊啊？要一罐20蚊啊！你哋買大牌子嘅都要30蚊，但係我依家咁嘅牌子嘅佢都要20蚊一罐，20蚊一罐。咁我今日咧賣俾大家嘅係幾多錢咧？啊咁20蚊，咁我2罐係咪要40蚊啊？冇係咪？但係今日嚟到啊小圓姐姐直播間咧送多一罐，39.9蚊咧就3罐。嗱，俾你睇睇呢個洗衣液好好用嘅，我話俾你知。冇公仔洗衣粉我知道，我而家冇相啊。我哋呢一款洗衣液咧，佢好好用嘅。點好用法咧？嗱，我拉咗上嚟啊！嗱，點好用法？我俾你睇睇啊！我哋有曬乾，即係我哋之前用嗰啲棉布，大家都話棉布冇用，要用衣服啊！我哋嗱，俾你睇睇啦，我哋呢個衣服咧已經半個曬乾咗噶啦，你睇唔睇得到啊？ 2個鐘以上啦，已經晾咗2個鐘噶啦，嗱，2個鐘噶啦。然之後咧，我而家洗俾你睇啊！嗱，我倒落去。倒多啲。好。好啦，我倒咗落去，我洗俾你睇啦，我而家俾你睇睇啦，嚟，嗱，我俾你睇睇啦，我俾阿表妹咧，俾你睇睇洗唔洗得乾淨噶啦，俾你睇睇啦。因為正常嘅洗衣液咧，佢就係會輕微係洗得乾淨，但係如果按照我哋呢個，佢啲乾淨度係比普通嘅洗衣液係強好多嘅。嗱，睇到我而且同埋佢呢個72小時啊，72小時留香啊，睇得到就已經淡晒，啱啱嗰笪豉油漬啦，已經睇得到啊！睇唔睇得到啊？睇得到，啱啱睇唔睇得到啊？我哋嗰笪豉油已經冇咗啊！睇唔睇得到啊？睇得到，睇唔睇到？而且我哋啲豉油唔係新鮮倒落去，係2個鐘啦，2個鐘啦。嗱，咁我今日咧俾到大家嘅係39.9蚊咧就3罐嚇，你哋買咧就買咧，因為我唔識得賣嘢嘅。阿梁仔你講啦，梁仔。一罐嘅話咧係4斤嘅，而且同埋咧我哋呢個，我講緊你聽唔聽到？你哋如果平時咧攞嚟洗嘅、攞嚟擦嘅，你哋試試下。平時洗嘅、擦嘅、用嘅。而且同埋咧，我哋平時有好多嘅細菌啊，我哋有好多嘅細菌啊，我哋嘅蟎蟲啊，同埋我哋過敏源啊，咁我哋呢個嘅除菌率咧可以去到99.9%嘅，所以你平時我哋驚住緊我哋個洗衣機唔乾淨啊，洗啲衣服唔掂水啊，你可以試下一下呢隻，而且同埋72小時嘅留香。你聽唔聽到啊？而且佢個香味咧好清雅、好清淡嘅。如果你話我平時買開嘅，我哋嘅洗衣液好乜嘢嘅，好貴嘅，你可以試下微香。微香啊，佢唔係濃香㗎，39.9咧39.93支嚇，都幾大支下㗎，都幾抵用嘅。39.93支，為咗幾錢支啊？我哋去杜某罐啊，我哋去杜某罐嘅時候咧，我自己要咗一支都34.8，我自己喺超某市一支1.8啊1.8升嘅34.8，為咗13蚊3毫子一支咋？冇錯，13蚊3毫子一支咋？咁你話抵唔抵啊？一支4斤係足12斤啊！而且同埋仲有咧，就係話佢呢個嘅話，仲要係有防串式嘅。嗱，我俾你睇睇笪豉油漬㗎啦，洗完之後笪豉油漬咧就冇咗啊啦。睇得到。冇咗咯喎，冇咗咯，2個鐘啊晾咗我哋嗰個豉油漬。睇得到。晾咗2個鐘啊！你話抵唔抵？抵。而家剩翻50份啊！我哋呢個我哋呢個因為佢清倉㗎，所以送多1瓶啊。清倉所以送多1罐，如果佢唔係清倉咧，佢係39.9蚊2罐㗎，為咗20蚊1罐㗎。咁佢打特價，佢先俾多1罐㗎。所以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需要嘅，你喜歡嘅，可以倒出嚟俾佢哋睇下。如果因為有啲人擔心佢倒出嚟稀溜溜，但我哋呢隻唔係結塌㗎啦。睇得到。結啊，聽唔聽到啊？防串式啊！你平時啲衣服咧有唔同嘅顏色擠埋一齊咧，你驚住緊染嚟染去，佢呢個係防串式嘅。睇唔睇得到啊？直播間嘅朋友仔，多唔多泡啊？都還可以，佢唔係特別多泡嘅，唔係特別柔軟啊！你如果有啲朋友仔咧，有啲洗衣液咧，你洗完之後咧，啲衣服咧會好硬嘅，即係好硬淨啊乜嘢嗰啲，佢呢個係柔軟嘅，佢洗完之後剩翻40份，我哋呢個39.9蚊嘅嗰個洗衣液咧，剩翻40份。你哋喜歡嘅咧，你哋就咋咋諗下。